今日咧就嚟開箱呢個 SATU 嘅 Premium 盲盒啦，全部都係 board game，睇下我哋會有啲咩咯喎。好啦，我哋已經打開咗啦。咦，有封嘢嘅喎，逐樣查先我哋。好啦，第一封嘢咧就係一封 trading cards 啊，係好似係有味道嘅，唔知咩嚟嘅。第二盒咧就係一盒 LEGO 啦。咦，佢係 LEGO 嘅 party game 嚟嘅喎。原來而家 LEGO 係有出 game 嘅喎，佢就係 describe 個 LEGO model 啦，然後另外一邊咧就要砌翻嗰樣嘢，咁就鬥快去完成嗰個 model。好啦，嚟到我哋嘅重頭戲啦，真係 board game 咧就有呢一盒，我自己都冇玩過。再研究下，再話俾大家聽呢個係點樣嘅一副 board game 嚟。最尾一樣嘢啦，就係呢副 Earth 啊，係我收到然後最 surprise 嘅一副啊，因為呢個其實我之前已經喺 BGA 上面打過啦。其實呢個我幾中意嘅，同埋本身呢副嘢都唔平嘅，咁所以我覺得淨係呢一副我已經覺得超級值咯。遲啲可以拍，睇下會唔會拍得到，教下大家點樣玩，研究下先。咁我講下對於呢個福袋嘅感覺啦。咁其實佢好似係49磅9毫9，跟住就一盒啦。然後但係平時淨係 Earth 嘅話，我記得佢都起碼係35磅以上先一盒。然後甚至已經係近40磅，我可以再 check 下個價錢。但係如果呢盒嘅話，本身呢個 size 應該都唔平嘅，所以其實係物超所值咯。只不過佢嘅缺點係唯一一樣嘢就係佢冇得揀啦。但係佢送貨係真係超級快，我記得我係禮拜六定日嘅時候先落單啦，跟住係咪呢？總之就係好快就已經送到嚟啦。而家淨係禮拜3啫。下次如果有機會嘅話呢，可能就會試下帶一啲嘅mystery box 啊。我覺得唔服嘅，其實個人嚟講，本身唔係抱好大期望。咁或者再睇下會唔會喺呢一間鋪頭度再買其他類型嘅 board game 啦，因為其實佢成日都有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 discount。就下次開箱見啦〜